喂喂喂，早晨啊各位，聽講東邊嗰頭又出事啦，唔係掛住塞車嘅，你聽清楚啦。喂，乜嘢揸刀劈友？哇，真係頭合合，唔夠瞓就要攞刀出嚟招呼人，都唔知係咪食錯藥。嗱，警方話揾緊個1級謀殺疑犯，仲話條友仔匿喺車尾箱度。喂，你估拍戲咩？以為自己係戰士幫，定係諗住扮行李箱寄過去第二度？嗰個幫佢揸車嘅2打6都一齊被捕，真係豬一樣嘅隊友。嗱，講到呢啲殺人放火嘅嘢，警方數字就話罪案率升咗0.001個百分比，聽落好少係咪？但你諗下，香港700幾萬人，0.0001個百分比都幾多人㗎啦？可能就係你隔離嗰個阿叔，又或者係你樓上嗰個阿婆，哇，諗起都心寒。總之，各位揸車嘅大佬、行路嘅街坊，千祈咪以為自己好打得。見到可疑人物即刻報警啦，唔好諗住自己可以做英雄，分分鐘變炮灰㗎。嗱，聽日唔知又會爆啲乜嘢出嚟，記住留意住我哋嘅節目，包你精神爽利，塞車都唔怕換親。喂，各位街坊，朝早好啊！你哋估下，聽日太陽係咪真係由西邊升起？事關有個挑戰者，上次輸咗12票，你冇聽錯，係12票咋？依家又嚟挑戰自由黨嘅明日之星啦！哇，12票喎，唔夠一打雞蛋咁多人投俾佢，就想冚低人哋個星，簡直係雞蛋碰石頭，唔係應該係雞蛋動容石先啱。你話佢係咪嫌自己唔夠句啊？講開數據嗱。我哋用翻星爺嘅如來神掌嚟計下，12票，如果每張票可以買到1碗雲吞麵，咁啊少咗12碗雲吞麵嘅經濟效益；如果每張票可以換到1個燒賣，咁就少咗12個燒賣嘅快樂團圓。哇，損失慘重啊！喂，咁又講翻轉頭，你話個挑戰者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，佢係咪傻㗎？定係想靠輸贏搏出位，學埋啲網紅咁博人哋關注？不過講真，呢啲政治花邊新聞，聽下笑下咪算咯，最終邊個贏邊個輸，咪又係一樣要交稅，一樣要塞車，所以我哋最緊要咪就係揸穩塔盤，塞住耳仔，聽下歌，輕鬆啲返工放工咯。記住啊，最緊要開開心心，唔好俾呢啲新聞影響心情。聽日見。喂，各位打工仔開工大吉啊！美國佬嘅關稅政策又嚟搞震，之前個侵嘅貿易代表跳出嚟話加拿大佬會好開心喎，開心佢哋係咪俾人打到面腫腫？然後話我好開心，我真係好開心嗰種開心啊！簡直係阿 Q 精神勝利法嘅現代版，講到關稅呢啲數字真係頭都暈，乜嘢百分之幾、千分之幾加埋，分分鐘搞到你份糧縮水縮到得返2/3。唉，數字遊戲永遠都係贏嘅人笑強，輸嘅人喊忌地。不過算啦，聽日仲要返工，諗咁多托咩？或者加拿大佬真係好開心呢？開心到喺度偷偷地掃緊美金，準備反擊美國佬都唔定。到時我哋咪搬定凳仔食花生睇戲咯。總之呢，關你鬼事咩？開工啦！喂，聽日又要返工㗎。講下香港新聞先。喂，各位街坊 morning 啊！你哋估下發生乜嘢事 ？Coldplay 喺啟德開演唱會，開到頭彩，結果爆出有人走後門，哇！真係好似拍戲咁，以為自己係戰士幫啊！話說尾場嗰晚有人報警，話有工作人員開緊急出口，俾2個老友打尖入場。嗱，緊急出口喎，唔係隨便開嚟兜風㗎，警方都唔係食齋嘅。嗱聲拉咗3條友，話佢哋涉嫌串謀詐騙，哇！詐騙啊！聽落好似好嚴重咁，其實咪又係為咗霸靚位睇演唱會，不過都幾盞鬼，為咗聽幾首歌，搞到要上差館，真係水鬼星成行。話時話 Coldplay 呢次喺香港開4場演唱會，唔知賺咗幾多個億呢？啲音響震到成個九龍都 feel 到，簡直係地動山搖。不過呢，你諗下，咁多人湧入啟德，搞到附近啲交通癱瘓咗，啲餐廳逼到爆晒棚，簡直係一雞死一雞鳴，有人歡喜有人搖咯。最後嗱，各位做人最緊要光明正大，唔好諗住走後門打尖，唔係嘅話，俾差人叔叔請你去飲咖啡就唔係咁好玩㗎啦。希望下次再有演唱會，主辦方可以做好啲保安，唔好俾人有機可乘，唔係嘅話，真係俾人笑到面黃啊！好啦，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嗱，唔好話我嚇你哋，屯門又嚟料啦！今朝喺麥理浩徑嗰頭有個30歲左右嘅後生仔，唔知係咪想做運動定點，行下山就瓜咗喺度，認真陰功。
喂，直升機都出埋，仲要好似吊燒雞咁吊佢走，送到醫院都係翻魂乏術，證明呢，做人真係唔可以勉強，行山都係量力而為噶嘛。你話佢係咪操勞過度，定係平時冇做開運動，諗住一時興起就挑戰麥理浩徑呢？總之，數據顯示近期喺屯門行山嘅風險係99.9999999%，所以各位街坊要行山嘅話，記得帶齊急救包，仲要買定人壽保險啊！唉，又少個有為青年。真係慘過食咗2嚿屎，唔知佢嘅家人點算呢？希望佢哋節威順便，早日走出陰霾啦！喂，各位趕住返工嘅老友記聽住啦！Coldplay 琴晚喺啟德散 band， 唔係啊，係散場。你估啲人聽完歌會點？梗係肚餓啦。但係離譜嘅係，啲鋪頭10點就閂晒門，想揾嘢食都冇，有食4老闆肯笨。話個零售館開鋪時間簡直係玩嘢。又有議員大佬話，啲人走都走唔切，邊有時間行街？大佬啊，唔係個個都趕住返屋企煲劇㗎。其實嗱，我哋計過條數，就算100個觀眾有1個人肯留低消費，成個啟德都發達啦。依家咁樣搞，咪賺益咗附近啲士多咯。遲啲可能要搞個啟德1日遊。嗱，記住自備乾糧，唔係嘅話就準備食西北風啦。以下係多倫多天氣處，各位聽眾早晨。今朝起身，多倫多嘅太陽曬到你眼都黑唔開，好似老闆掃銀紙咁閃到岩。3.8度嘅低溫，仲以為自己返咗去冰河時期。天文台話今日天晴，最高氣溫有13度，簡直係一年4季喺同一日過咁濕度6×3，唔知以為蒸緊桑拿。總之呢，今日嘅天氣就好似啲政客嘅承諾咁，聽落好靚。信咗就 GG 啦！大家出門口記得帶把遮，唔係遮太陽，係遮啲突然發神經嘅雨。拜拜，祝大家個雞飛狗走嘅星期日